斷斷續續咧，就差唔多咳咗1個月。嚇食西藥就停，咳咗1個月係咪？嗱，跟住咧你最近停2日又嚟過。自己揸住，自己擺邊度？大個識噶啦，自己唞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啲痰好犀利係咪？嗱，小朋友咧，如果痰咧超過2個星期唔化咧，佢就係好難化，係一啲比較高級別嘅痰，一定要食啲中藥化解佢。係。好，吸氣。你哋西藥都已經飲晒成支啦。成支食晒都冇乜效㗎，冇㗎同埋咧佢本身咧對個西藥嘅敏感度好低，佢對個效果唔得。係啊。吸氣。嗱，我聽到咧條氣管就冇咩事，主要係痰仔啫。可唔可以伸條脷俾我睇下？條脷比較白啲，淡少少咁多。好啦，啲痰係咩色㗎？如果咳得出嚟？冇咳唔到啊！哦如果喺個鼻度出嚟，好似一劈咧就綠綠地黃哦黃地。嗱，如果佢有綠色同黃色咧，係有細菌感染喎嚇，咁咧係入邊有菌，可能係綠桿菌嘅感染。一般咧呢個咧時間會好長㗎。好，咁咧我開啲藥佢化咗痰就冇事啦。我又唔可以喺喺呢個治療嘅期間咧，唔可以食甜嘢，唔可以食雪糕，唔可以食扭教嘢喎，知唔知道啊？佢有乖嘅。乖係咪？而家係1年班啦喎，係咪啊？升小1啦係咪？咁你要再乖多少少咁多，而家做哥哥咯喎係咪啊？做哥哥。哇！